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哋相稱會啊！如果夜媽媽肚餓，但係又唔想開爐煮嘢食嘅時候，咁啱俾你發現咗一個薯仔，咁你就可以試下整呢個超簡單、超級懶人必備嘅微波爐小食——真美麗薯片。材料包括薯仔1個、油、黑胡椒同埋少少嘅鹽。而家我哋就將呢個薯仔批咗皮先。咁我哋批咗皮之後呢，就可以將佢切成薄片啦。咁網上面有啲做法呢，佢哋會唔批皮，直接將佢切成薄片，再拎去微波爐嘅。咁但係呢，呢個就悉隨尊便啦。呢個做法就咁，如果你決定唔批皮嘅話呢，就記得再洗乾淨啲啦。我哋切完薄片之後呢，就擺落去凍滾水度浸30分鐘。咁我哋已經將呢個薯仔片呢浸咗30分鐘啦。我哋而家呢，就將紙呢就鋪喺個台面度先。跟住呢，我哋要將啲薯仔片呢印乾啲水分嘅。好，咁薯仔片印乾咗水分之後呢，我哋就可以鋪一層油喺個碟度。咁而家就可以將啲薯仔片呢就鋪上面啦。咁鋪嘅時候盡量就唔好俾佢哋掂到對方啦。然後呢，我哋呢個時候呢就可以調味啦。咁你哋可以按照閣下嘅喜好呢，我今次就會加入呢個黑胡椒同埋鹽嘅。跟住呢，就可以將我哋已經預備好嘅薯片呢，就擺落去微波爐嗰度。然後我哋將啲薯片擺落微波爐叮3分鐘。咁我哋叮咗3分鐘之後呢，就可以攞出嚟啦。今次嘅微波爐小食呢，就大功告成啦，係咪又快又簡單又真美麗呢？如果中意今次條片嘅話，記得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香港傷殘青年協會賽馬會活動中心主要為肢體殘疾人士提供不同類型嘅社交及康樂服務，協助佢哋建立自信、擴闊社交網絡、融入社群。我哋歡迎任何年齡嘅肢體殘疾人士加入，同時我哋亦不論傷健，歡迎充滿熱誠而有愛心嘅你加入，成為義工，支持殘疾人士，推動傷健共融。